OK，咁嚟緊就講埋有乜嘢 indicator 係我覺得覺得好用啦，或者係推薦俾大家可以慳翻啲時間去畫圖，或者係有一啲特別情況應用下到嘅 indicator 啦。咁 indicator 個部分咧，其實要講嘅位就係 show 俾大家睇究竟每一個 indicator 有啲咩用啦。咁最主要係可以喺呢度停一停啦，咁呢度就係啲 indicator 我有校落 favorite 度啦，即係我本身覺得有用啦。咁我就逐個同大家講一講啦。咁呢個 ICT HTF 即係 High Time Frame Candle 咧，就會見到啦。開咗之後咧，呢個圖本身係 one minute chart 啦，one minute chart 啦。跟住如果你開完之後咧，佢就會同時 show 埋最近嗰幾個 time frame 嘅 chart 俾你啦。你都可以自己校嘅。咁上面就有寫啦，譬如 two minute、five minute、15 minute 啦。上面就寫仲有幾耐完啦，例如仲有1分29秒、27秒就完啦，仲有26秒完、26秒完啦。咁呢個有咩好處咧？就係你唔使係咁轉 chart 咧，就可以明白到究竟喺多重時間框架入邊啦，佢發生緊啲乜嘢事啦。譬如啦，你見到喺5分鐘呢度，哦，原來價格到咗一個5分鐘嘅 fair value gap 入邊啦，到咗5分鐘嘅 FVG 入邊啦。咁同埋15分鐘嘅時間框架，你見到啦，哦，原來佢係一個15分鐘嘅 FVG 入邊啦，所以價格有機會咧會喺呢度做一個，你講緊話 retrace，即係吸收完之後再落翻去都有可能嘅。咁呢個就係講緊一個。如果你想慳時間，唔想係咁轉圖表，就用呢個啦。咁呢個就係我嘅 setting 啦。咁就係佢會幾乎，即係佢會視乎你本身喺呢個咩 time frame 嘅情況下，佢就會再俾啲高嘅時間攤價俾你啦。咁呢個位就係教你最多有幾多個啦。譬如你唔想咁多，你得兩個嘅，咁佢咪會俾最近嗰兩個你咯。但係如果可能你想4個，你想再多啲啊，一次過睇幾多個，多幾個，咁佢咪會 show 晒俾你睇咯。跟住呢度就係校嗰啲唔同嘅 time frame 啊，咁呢啲位就可以自己去校啦。顏色呢啲就可以睇翻上一條片講緊話點樣校啦。咁跟住就係講緊呢啲下面呢啲咧就可以留低，即係留喺度唔喐都 OK 嘅。但係如果你想校，譬如啲咩 show 唔 show 仲有幾耐啊，show 唔 show 有咩 fair value gap imbalance 啊，show 唔 show 即係嗰啲譬如 high time frame 嘅 label 啊，咁你哋就自己取捨啦。需要就開，唔需要就熄咗佢啦。OK，咁呢個就係第一個 indicator 啦。咁第二個 indicator 咧就係講緊一個 ICT 嘅 Q 鬆啦，同埋啲 pivots 啦。咁佢最簡單就係同佢個名一樣啦，就係佢 show 個 Q 鬆嘅時間俾你啦。就係講緊佢會 show Asia 啊、London 啊，或者係之前嘅 New York PM 啊、New York AM 啊，佢都會 show 晒俾你。佢仲有個好處就係佢會自動幫你 mark 低啦，喺呢個 Q 鬆入邊嘅高點同埋低點喺邊度啦。譬如就係講緊話，Asia 嘅高點原來喺呢度，跟住 London 嘅低點咧，哦原來喺呢度，咁佢就會有一條橫線 show 俾你啦，咁佢就幫你即係自動話晒，就幫你慳啲時間啦。咁個 setting 就係上面呢度就係即係往前面可以畫多幾多個 period，我就可能校前面我無限個 period，咁我咪校999咯。但係如果你淨係想即係唔想咁嘥，即係唔想咁嘥容量，或者係你淨係用 back test 嗰陣，淨係 test 前一日，咁你校3個或者4個咯。跟住 time frame 呢度就理唔理佢都 OK 嘅。跟住 time zone 咧就跟翻你自己嗰個啦。本身佢 New York 就係 UTC-4啦，應該係。嘅 label size 就自己大就大，細就細啦，自己睇翻你需要邊一個大細啦。跟住 test color 都係自己取捨啦。跟住呢度就係我校嘅時間啦，因為本身應該唔一樣，我有自己私自校過啦。咁如果你哋想 copy 翻我嗰個，咁你就喺呢度停一停，跟住去校一校呢啲 setting 啦。跟住下面呢度都係一樣啦。咁呢個就係講緊一個 ICT-Q 鬆，即係唔同時間段，我哋講緊好重要嘅一個，即係有唔同地區嘅買家進入啦，或者係講緊一個 liquidity 嘅 mark 啦。咁第三個要講嘅 indicator 咧，就係我哋有時會用到嘅，即係聽得多啦，SMC 或者 ICT concept 啦，會用到一個 tool 啦，佢就叫做 LuxErgo 嘅，佢就係 Smart Money Concept 啦，最簡單。咁佢最簡單就會 show 晒啲，譬如咩bullish 嘅 structure 啊，咩講緊 order block 啊，講緊 internal 嘅 order block 啊，講緊 equal low、equal high、fair gaps、high time frame、low time frame 嘅一啲
你當係一啲 liquidity 啦，跟住 premium discount 呢啲啦。咁呢個情況就視乎大家自己想唔想去搞啦，視乎情況，你想要多啲，咁你咪開晒佢咯。你覺得你有啲係你自己一眼就望得出，唔使去提你嘅，咁你咪熄咗佢咯。所以呢啲情況就係呢個就係我教嘅嘢啦，但係我都唔會喺盤嗰陣用佢嘅，因為我會自己睇啦，即係我唔會喺盤中嗰陣用佢嘅，我就會自己睇啦。但係你可以即係 practice 住先啦。如果你對呢啲即係我嗰5個鐘嘅片入邊嗰啲 concept 未咁熟咧，咁你就可以再睇一睇，用呢啲即係用呢啲工具去幫助自己去即係望一啲究竟有冇望錯啊，或者有冇 miss 咗啲乜嘢重要嘅 concept 啊。咁呢啲可以自己停一停，跟住去搞一搞啦。跟住就到第四個就係我而家 show 緊呢個啦，佢就有類似一個水印嘅嘢啦，你就可以打啲句子，就譬如你提醒你自己啊，即係有乜嘢想提醒自己，譬如唔好 over trading 啊，唔好 FOMO 啊，唔好 revenge trading 啊，同埋下面咧佢會有一個日期啦，同埋你交易緊嘅商品啦，同埋你嘅 time frame 啦，咁你就當係一個水印咁樣用啦。跟住就係講緊 VFOP 啦，就係其中一個 indicator，我都開始慢慢去研究啦，究竟係對呢個交易有冇即係大大嘅提，即係更加多嘅提升咧？咁呢個就可以大家即係大家有聽過，即係我都應該都有聽過呢一個 indicator，或者就講緊呢個線嘅呢個名啦。咁就即係需要就可以留一留啦，因為 VFOP 最主要佢全寫就係 volume weighted average price 啊嘛，即係跟住成交量嚟調整翻你個重量啊嘛，即係通常人哋就講緊話，如果佢係喺 VFOP 嘅下方啦，咁啲機構就會進行買入啦，喺 VFOP 個上方就會進行賣出啦，因為通常要喺條線附近喐啦，或者係要掂到條線就落去，下上面就掂到條線就上翻去咁樣啦。咁呢個就可以當係其中一個 indicator，幫助我哋暫時咁判斷究竟而家嘅趨勢係會點樣啦。跟住就係一個 SMT divergence 嘅一個 tool 啦，就係 TFO 呢個我唔知呢個 community 提供㗎啦。咁就佢會自動幫你 mark 咗究竟呢個商品同另一個商品有冇 SMT 啊。咁呢個位就可以自己校一校啦。譬如如果你 trade NQ，你咪開個 ES 或者 YM 嚟做你嘅 symbol 咯。跟住其他呢啲就唔使校㗎。總之佢就係 show 俾你睇究竟呢兩個商品之間有冇 SMT 啦，就方便大家去睇嘅啫，都係。跟住仲有一個 indicator 就係暫時仲係你當領略緊啦，就係講緊一個 time zone 即係 time cycle 嘅嘢啦。因為 ICT 不斷強調就係講緊 time 同 price 呢樣嘢啊嘛，所以講緊就係佢會幫你自動 mark 低晒，譬如講緊一個270分鐘嘅一個 cycle 啊，90分鐘一個 cycle，30分鐘一個 cycle，10分鐘一個 cycle 呢啲嘢啦。咁呢個 indicator 大家可以唔使用住嘅，因為我自己本人都未參略晒，即係未領略晒要佢嘅重點或者佢可以用嘅場景喺邊啦。但係佢有一個好處就係佢會幫你 mark 晒啲咩 AM 嘅 sell side liquidity 啊，譬如或者講緊London 嘅 buy side liquidity 呢啲啊。咁大家如果想即係自動 mark 晒啲 liquidity 嘅情況，你都可以參考用呢個 indicator 啦。咁呢度就係講緊所有我暫時覺得有用嘅 indicator 啦，咁大家可以喺度停一停再睇啦。但係大家都要知道唔可以淨係靠 indicator 嘅，因為之後你都要突發，即係面對一啲突發情況之下啦，你要自己好即刻咁，即係好快咁做到判斷啦。咁呢樣嘢大家都要靠自己嘅記憶啦，或者係講緊你係咁不斷學習，再即係你當領略之後再變好嘅，即係更加好嘅 trader 啦，簡單啲嚟講。所以係咁去到呢度先啦，咁都係祝嗰句都係祝大家成為一個更加好嘅 trader 啦。Peace。